容祖儿演唱会嘉宾日日都有惊喜，嚟到第十二场，大家又估唔估到系边个呢？今日呢一个一啲都唔简单。讲真，我称唔上同佢一个好 friend， 好嘅朋友，因为喺我心目中佢系遥不可及嘅。佢已经超越咗偶像嗰样嘢。刘德华先生。是深深深爱深似海，可信任这不安，亦相信相爱也可受与得过，出得天真挚不变心融化，这将我。但是靚仔冇得練，呢樣我梗係知啦，係啊，所以我好近，我想摸你啊！我想問點解你要揾我做嘉賓咧？你唔係我年代嘅。你記唔記得我哋曾經一齊喺台上面一齊攞過獎？我記得，你記得？我唔記得係邊？我好似帶住個女兒去攞獎咁啊！你知唔知點解我好希望可以你？可以嚟我做我個嘉賓，因為咧，我好想話俾你聽，我第一次自己入紅館睇演唱會就係睇你嘅演唱會啊！夏日 Dieta， 唔係同我初戀，你帶埋你嘅初戀嚟，係啊，坐喺當年咧，我就喺度咁樣跳緊嘅時候咧，我就見到一個嘴唇厚厚嘅喺嗰邊咧，就同個男仔係咁喺度，唔好，嗰個係咪你？摸下隻手仔嘅咋，係啊，係啊，拖住嘅咋。你知唔知點解我嚟接受？喺度係啊，做呢個嘉賓。你錫我？唔係。零四年我哋攞過一次獎，咁我希望一四年咧，我哋又攞。一四年係啊，一四年係咪你攞啊？最受歡迎女歌手都係你。係啊。我一三年想準備，但係好忙嗰陣時。是不是因為我好識你好識你怎會你勤力是啊不是因為我好識因為我一二年繁殖下一代是啊一二年封了個小龍女出來沒時間搞唱歌所以沒機會我二四年2024年我跟你一起再攞2024年很快就來了、啊、那我等你不用等我在等上來